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奇我工房嘅頻道。近排天氣涼涼地，突然之間好想食個蒸飯添。咁不如今次呢，我哋一齊就整一個北菇臘腸蒸雞飯啦。材料有冬菇、雞髀肉、臘腸同埋一啲嘅薑。首先我哋揾啲水呢浸一浸啲冬菇先。冬菇呢需要大約浸1個鐘頭，俾啲時間呢浸洗一下冬菇上面嘅灰塵。之後呢，我哋需要換水嘅。今次呢，我哋會用去咗皮嘅雞髀肉。本身買返嚟嘅時候呢，佢已經去咗骨、去咗皮。返嚟嘅時候呢，只需要洗乾淨、索乾水就可以用噶啦，咁就會比較方便一啲。咁你見到呢，雞肉上面呢仲有少少嘅脂肪愣住，咁可以保留返，唔需要切晒佢嘅。因為呢一個蒸雞飯呢，有少少雞嘅油脂呢，先至香，先至好食嘅。咁而家呢，我哋就可以將佢切件。咁切幾大到呢？咁我就會通常呢，就會切大約1寸咁樣嘅厚度，唔好切太細件，因為一陣啲雞肉熟咗之後呢，佢會縮水。如果切太細件呢，食嘅口感呢就會比較可能會少少柴咧，少少硬，咁少少乾。咁所以呢，我哋就切大件少少呢，嘅口感呢就會好啲嘅。咁之後呢，我哋可以繼續切。每一件雞肉呢，我哋咁樣切呢個 size 咁就可以噶啦。跟住我哋將啲薑片切絲。切嘅時候呢，我哋可以盡量切幼少少。一陣間呢，我哋會同啲雞肉呢一齊醃嘅。如果切得太粗嘅話呢，我哋一陣間食呢個蒸雞飯嘅時候，就會好明顯食到一絲絲嘅薑絲。咁特別屋企有小朋友嘅話呢，可能呢就未必會食得到喎，可能會覺得有少少辣。咁但係如果我哋將佢盡量切幼、切薄嘅話呢，咁一陣間食到有少少薑味之餘，但係呢就又唔會食到薑嗰個口感，或者有個辣味喺度。係啦，咁我哋呢就可以好似啲咁樣切到咁薄，一絲絲咁樣，咁就可以㗎啦。之後我哋可以開始準備調味料，一陣間呢就會用嚟醃啲雞肉嘅。咁我哋會用少少豉油啦，加啲老抽，加啲老抽嘅作用呢，就可以令到一陣嘅色澤呢會更加靚嘅。跟住我哋會加少少酒，仲有糖啦。有啲胡椒粉，最後呢，我哋加少少生粉，咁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撈勻晒所有嘅調味料啦。咁點解我唔係放咗雞肉入去，先至逐樣調味料放入去呢？如果咁嘅話呢，有機會啲調味料唔夠均勻。但而家我預先撈好晒調味料，先至放雞肉嘅話呢，咁就確保所有調味料呢都係可以好均勻咁樣包住晒所有嘅雞肉。好啦，咁我哋呢撈好晒調味料之後呢，就可以放入雞肉啦。放完雞肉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撈勻佢。加咗老抽呢，嗰個顏色係咪靚好多呢？好啦，咁我哋撈好晒雞肉之後呢，就加埋頭先我哋切好嘅薑絲，同啲雞肉一齊醃。咁呢個薑絲嘅作用呢，除咗可以辟去一啲嘅肉腥之外呢，亦都令成個
蒸雞飯呢係會惹味咗好多嘅喎。好啦，咁我哋撈好呢啲雞肉之後呢，就放入去雪櫃雪佢最少4個鐘頭。好啦，啲冬菇呢已經浸咗1個鐘頭。咁你大家見到呢啲冬菇已經開始少少軟身，亦都浸咗少少污糟嘢出嚟嘅。咁呢個時候呢，我哋可以換水，換啲乾淨嘅水之後呢，我哋再浸多佢2個鐘頭，直至到所有冬菇呢都要完全軟身嘅。因為呢，如果冬菇浸得唔夠時間、唔夠軟身呢，一陣蒸完咗飯出嚟之後呢，啲冬菇就會有啲硬牙嘅感覺，咁就非常之影響個口感。所以我哋務求呢，所有冬菇一定要浸夠時間先至可以嘅。啲臘腸洗乾淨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將佢抹乾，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將佢切片備用。咁我哋可以將佢斜切啦。出嚟嘅個賣相就會靚啲。咁我哋將3條臘腸都全部切晒呢啲咁樣嘅斜片呢，咁就可以攞嚟備用噶啦。好啦，啲冬菇呢已經浸咗2個鐘頭，咁我哋檢查下啲冬菇夠唔夠腍先。我哋可以屈折一下佢，啲冬菇咧已經夠腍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輕輕揸乾啲水先。我哋拎晒啲冬菇出嚟之後咧，呢碗冬菇水唔好倒喎。一陣間咧，我哋會用呢碗冬菇水咧去煲飯嘅，因為呢碗冬菇水咧係好香，吸收晒所有冬菇嘅味，咁所以咧我哋會留翻佢，因為呢碗汁咧就係成個飯嘅精華嚟嘅。咁我哋咧暫時就擺開佢先。而家咧我哋就可以將啲冬菇咧切片啦。咁冬菇唔需要切太薄嘅，咁我諗喺呢個厚度咁就可以啦。將啲冬菇咧切咗片之後，我哋就可以將呢啲冬菇撈埋落去頭先嗰啲雞裏面。因為咧頭先我哋就已經醃咗啲雞肉，咁但係冬菇咧就未調味嘅。咁我哋咧就可以將啲冬菇撈埋入啲雞裏面，因為雞裏面咧仲有少少嘅醬汁咧，可以俾少少味道啲冬菇嘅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都可以落少少油，因為冬菇咧有少少油咧，咁佢先至夠軟身夠滑身嘅，食落去咧就會好味啲。咁之後我哋可以繼續撈咗佢。完成之後呢，我哋再雪多佢30分鐘。預備好材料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開始煲飯啦。今次呢，我哋會用翻頭先整咗落嚟嘅冬菇水啦。咁淨用冬菇水呢就唔夠嘅，咁我哋就會加翻多啲清水。加水嘅份量呢，同平時煲飯咁樣係一樣就可以噶啦。咁但係呢，如果平時大家中意食啲濕啲嘅飯呢，今次我會建議大家可以輕輕落少啲水，咁出嚟嘅蒸飯呢就會粒粒分明啲。好啦，咁我哋呢就可以攪勻佢，咁之後我哋就可以落去煲啦。喺開始煲飯之前呢，我哋就可以將我哋頭先咧醃好咗嘅雞肉啦、冬菇啦，我哋可以放埋入個飯裏面一齊蒸。我哋擺好啲雞肉之後咧，就可以攤平佢，讓到佢哋咧可以平均受熱。哇！淨係放啲材料嘅時候咧，已經聞到好香，特別係冬菇味。好啦，除咗放啲雞之外呢，我哋亦都
準備咗臘腸，我哋可以咧將啲臘腸咧平均分佈咁樣放喺啲雞上面。我哋輕輕咧鋪平佢。咁頭先咧，我哋落少啲水去煲飯啦。除咗想啲飯粒粒分明之外咧，另外一個原因就係因為本身我哋啲醃料咧，我哋啲雞肉啊、臘腸啊都有啲水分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唔好落太多水煲飯。如果唔係咧，煲出嚟嘅飯咧就會偏爛㗎啦。咁啊，亦都會影響口感同冇咁靚啦。好啦，搞掂晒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正式煲飯啦。打開飯煲，哇，真係好香啊！呢個蒸飯嘅香味嘅層次咧，非常之豐富啊，有冬菇味啦，同埋仲有咧臘腸嘅油香咧滲晒落啲飯裏面。大家可以見到咧，粒粒飯咧都閃靈靈㗎。我唔客氣啦。